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Skinwalker 皮行者？個名聽落好弱雞，同埋好弱智。咁據傳說嘅記載咧，佢就係一種咧會模仿人類嘅動作，同埋模仿人類講嘢，從而去襲擊人啦，或者係食人啦嘅一種生物嚟嘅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就係要嚟玩 Roblox 上面嘅 Skinwalker 皮行者啦，中文叫做喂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就即刻入 game 啦。好啦，咁就入到嚟啦。咁你唔好問我點解個 skin 係咁啊？其實我個 skin 咧就應該係一隻鴨仔嚟嘅，但係因為佢呢隻 game 咧就唔俾用嘅關係，佢呢隻 game 好似只可以用 R6嘅人，所以咧就變咗咁。但係你睇原本應該係咁樣先啱噶嘛。OK， 咁不過我哋就唔好理啦。其實咧應該係我啊，頭先一直講錯咗，係一隻鵝嚟嘅。咁就算啦，咁我咧就不如決定轉翻另外一個 skin 啦。喺開始之前咧，我想感謝下大家，就係咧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咧終於達到咗4000訂閱啦。知唔知4000訂閱有幾難？其實好似唔係好難，但係我用咗5年時間去達成呢樣嘢，咁所以咧係十分感謝㗎。係咁啊，建議大家咧就幫我到達埋5000訂閱啦，唔該啦，真係你哋睇完呢段片唔該即刻撳個訂閱啦。真係呢個年頭拍段片都好鬼辛苦啊！真係，唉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唔理啦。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有冇得一個人玩㗎？我唔想同其他人玩喎，好似係冇得一個人玩。咁我哋就將就住同3條廢柴一齊玩啦。咁咧點解我隻手而家係咁嘅？喂，你好似有啲奇怪喎。呢個係咪嗰啲咩敬禮手勢嚟㗎？These monsters are able to disguise themselves as humans. Their disguise is not perfect yet. If you see something weird like this one. 哇！伸晒條脷出嚟。OK， 咁佢就話咧，叫我哋防禦嗰啲伸晒條脷出嚟嘅恐怖怪物。唔係，其實就係防止嗰 Skinwalker 啦。即係話你睇到嗰啲特別奇怪嘅咧，好似呢個咁嘅蘑菇頭。咦？喂，等先，係咪有 Skinwalker 入咗嚟？應該唔係啩？喂，呢個咧，呢個特別奇怪，呢個最奇怪喎，我覺得。等先，咩事？喂，呢個咁奇怪嘅，呢個咁奇怪啦，咁奇怪啦。但係呢個一睇就知連人都唔係喎，不如射埋呢個先啦。啊，算啦，都係唔好啦。哇，倒轉跑咁奇怪，咁奇怪，呢個傻咗喎，呢個倒轉跑啦。喂，伸你啊嗱，伸你。喂，冇子彈啊，我有得換子彈嘅。係啊，你哋入嚟啊，不如。呢個咩嚟㗎？哇！側晒頭，叫你側頭。哇！呢個哇黐孖筋，哇黐線！呢條有咩事啊？睇下先。哇！又嚟抽搐，叫你抽搐。哇！咁乸大隻嘅黐孖筋。哇！大肚腩射你臭大肚腩，成個進擊之巨人咁樣。哎呀，射錯人啦，死咗個啊，唔緊要啦，我唔在意。喂，呢個成個倒轉行嘅，仲要。喂，呢啲咁白痴嘅，真係會有人分唔到咩？請問呢個咧？死咗未㗎？死咗個咯喎，鞭屍先。哇！你頭先個頭側咗一下，你唔好以為我睇唔到喎。嗱，我哋係時候嚟鞭屍。抵啊 ！Skinwalker 啦，抵啊！我就要射翻佢入去個窿度得唔得？哇！喂，咁就死咗啦。喂，咁吓？我慘啦，得2條友添，今鋪得我一個添。點解唔使睇動畫嘅？我睇你就知咁奇怪，哇！倒轉行啦嗱，呢個印度油王都有啲奇怪喎，要唔要射一射咧？都係射一射啦。嗱，射你，哇！射錯人，叫你唔好擋住噶啦。嗱，後面呢個手臂咁長啦嗱，哇！佢個頭咧，喂呢個正常噶嘛？呢個冇頭唔係正常嘅咩 ？Roblox 玩家唔係好中意冇頭嘅咩？我狂射錯人啊！唔緊要啦，你使唔使俾我射啊？請問吓？快投降，快停低 ！Look at my back！喂，俾人 Rickroll！ 喂，哇，師兄，喂你幾新潮喎？一嘢射爆你個狗頭！喂，你個頭側晒啦，唔好以為我睇唔到啦！喂，你個兵長嚟喎！喂，兵長式咁樣跑應該好正常啫，是但啦，我唔理啦。喂，大波妹，我照射你下體！哇，咩料啊？哇！其實咧，我想問咧，哇嚇死我！算啦，其實我冇嘢想問。喂呢條友睇落，肯定係 Skinwalker 啦，佢件衫都唔同嘅。喂嚇！喂，夜晚啦，嗱嚟啦！喂，封住咗，冇，你千祈唔憂，我走翻入嚟先。嗰啲怪又嚟㗎啦，陣間不如上一上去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少年怪啊嗱！哇，原來我哋唔喺嗰度嘅話，佢會帶走啲屍體㗎。嗰啲應該就係嗰啲 Skinwalker 嘅原型啊，即係嗰啲有笑樣嗰啲黑色人咧。哇，
捉住個屍體去做咩？唔可以射佢哋啊！好乞人憎，射佢。喂，死咗隻！喂，有第二隻喺前面啊！嚇死我！我以為佢就喺前面啫，原來係因為我開咗倍鏡嘅關係，所以佢其實好遠。屍體你都偷，其實我哋咪唔使殺呢啲噶。我覺得我哋應該要，我哋要裝嗰啲屍體啊，我哋都要。但係點樣裝呢？嗰度咁乸多呢啲咁嘅 Skinwalker， 你睇呢啲，我一行過去佢又打死我噶咯喎，點樣裝啊？有冇機會唔俾佢打死噶？你睇佢源源不絕噶喎，冇啊！你又出嚟，我淨諗住過去噶啦。我哋係去執黑色嗰啲啊，定係執呢啲咁嘅偽裝咗嘅屍體咧？喂，啲屍體冇晒啦，原來真係要夜晚嗰陣去執噶，啊射錯人添啊！而家係執得唔得咧？而家會唔會有得執咧？我呢條友隻腳咩事啊？你有病？我想執啊 ，Hello， 你咪 Skinwalker？哦 F 掣執到啊，真係有得執喎。如果我哋其實如果俾一隻 Skinwalker 入咗去會點？你會唔會打我㗎？佢唔會喎。咁佢入咗去會點啊？你哋不如後面嗰啲全部死啊！我要俾隻 Skinwalker 入去啊！係啊，嗱唔係你啊，係啊，你入去啊，會點啊？哇 ！OK 死咗啦，係俾呢隻咁嘅嘢殺咗，勁醜樣。OK， 重嚟啦！而家又一見到嗰啲怪，喂隊友你唔好亂射啦，識唔識玩㗎？我射埋你都得啊！你睇你一睇就知 Skinwalker 啦，咁樣邊有珍珠奶茶懸空嘅啫？喂呢條友呢個係一條友定兩條友嚟㗎？哇你個頭！喂呢個唔係一拳超人？喂一拳超人俾一粒子彈打死咗黐孖筋。算啦，不如我而家出去執啲屍體算啦。你哋打啦隊友。點解咁大聲嘅好似？應該好細聲噶咯，執晒啲屍體去啦。你哋慢慢射下，我執埋個奇肉老師先。喂，等先咩聲？哇！你嚇死我！啲屍體俾佢哋搶晒添。唔係，其實好似搶嗰個係我。OK， 滿啦，我走先啦。同志跑快少少好冇啊！快啲啦！我拎住狙擊槍都跑得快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咦？有呢個咁嘅秒標做咩㗎？有咩用啊？我時間停頓器嚟㗎。得啦，我停咗個時間啊！我得兩個，頭先用咗一個，是但啦，唔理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擺啲咁嘅，喂，同死亡鐵軌有啲似喎，咁樣擺啲屍體喺度賣錢，狂堆啊，睇下會點啦。哇，散晒成地錢啦，唔好搶我啲錢啦，隊友。咁而家咧就有500幾蚊，睇下有啲咩買先。有冇槍㗎？買咗咯。哇，成300幾蚊呢支嘢，唔好玩我啦！呢啲乜垃圾？呢啲。望遠鏡都係350蚊咋？我呢度買槍睇下先，10000蚊、5000蚊，呢個咩嚟㗎？可以燒死7個最近嘅 Skinwalker，咪頭先跌嗰個我冇執到啊！頭先嗰個，哦，最平都要5000蚊啊！下支槍，咁不如咩啦？你俾我啦！你屍體你唔好要啦，我㗎，我哋睇下嗰啲偷屍體嘅人，呢啲執唔執得㗎？執得喎，嗱佢隨時喺呢度出現啊！哇！死開！我唔想死啊，大哥！我唔想死啊！死開啊！救緊你！嗱，我有功勞㗎，啲屍體俾我執啊！而家佢會唔會補血㗎？好似會喎。嗱，我哋防止人哋偷錢咧，就咁樣慢慢抌。其實我哋有呢個時間停頓器咧，而家係咪可以停咗個時間去，然之後去執晒啲屍體？好似唔識補血喎，我應該要去買嘢先可以補血。係啦，呢度啊150蚊買一個，睇下補幾多啊？都補幾多啊？買多個啦。殺嗰啲 Skinwalker 會唔會加錢？係唔會喎，但係你殺錯人就會扣錢咯。咩設計？喂，又射錯人，你唔好擋住支槍線啊！喂，唔係我想射佢哋啊，佢哋自己走過嚟俾我射㗎。哇！喂，師兄，喂你咩事啊？喂，咩聲嚟㗎？喂，有空投喎！原來頭先嗰啲應該係空投嗰啲飛機聲，直接喺出面射，直接喺度射爆架機得唔得？唔係個箱，我㗎啦個空投。有啲咩啊？仲有呢個添 ，drag。咁點啊？我點樣可以拎啊？請問咁樣，我係咪拎住咗㗎啦？我冇拎住到啊！嗱，我擺低啦。哇，係喎！原來佢唔使拎㗎，你擺低喺地下就得啦。佢自動經過就會自動燒啦。咁我係時候就嚟執屍體啦。咁多位，你哋殺嗰啲屍體就由我嚟幫大家執，啲錢都由我嚟幫大家收，但係啲嘢咧就我唔會幫你哋買。
嗱咁大個肯定好多錢，你信唔信？喂大鑊，夜晚，喂大鑊，慘啦！停咗個時間去先啊，不如？喂，停咗時間都識喐嘅，你會唔會外掛啲啊？喂唔得，我要飲呢個可樂，我要飲可樂。嗱而家應該行得快過嗰啲咁嘅契弟噶啦，其實幾靚嘅呢個總部，有啲櫻花咁樣。哇係冇多啲錢嘅喎，真係得40幾蚊啊！頭先嗰個我估應該就係，喂偷佢錢，偷鳩你錢。我偷你錢，好嘅，我極度冇品德咯，佢會唔會舉報我啊？好衰添，突然間覺得，佢話佢會殺咗我，得翻我同佢喎，佢係咪轉咗 server？佢走咗，佢話佢殺咗我嘅，你還是佢嘅意思係佢要順住條網線，佢其實係嗰啲咩 hacker，佢要過嚟我現實生活嗰間屋嚟殺咗我，吓唔係話咁？其實除咗咁樣玩之外，呢隻 game 仲有咩玩啊？好悶喎！我覺得呢隻 game 實在太悶啦。我下次咧應該會揾其他恐怖 game 嚟同大家玩，因為我覺得而家 Roblox 咧已經係爛到一個點，尤其嗰啲咩 Grow 啊、Garden 嗰啲垃圾 game 咧，只有恐怖 game 咧先可以唯一刺激到我，因為我好少拍恐怖 game。雖然其實 Roblox 啲恐怖 game 都係垃圾到一個點，你睇呢啲咁嘅 Skinwalker 恐怖咩？有嚇到我咩？而家咁佢啲 Skinwalker 會再勁啲啊！其實我想問，其實你只要咧一直匿喺個基地，你就會生還到好多 wave 噶咯。咁有咩意思啊？唔得，我真係要睇下佢個簡介。喂，佢冇話啲怪會勁啲嘅喎，佢就係佢有啲咩成就話咩生存10日啊，跟住完成啲挑戰啊，咁就冇噶咯嚇，無聊到一個點。咁我要去邊度睇挑戰呢？係咪呢度啊？呢啲屋裏面冇得睇有啲咩挑戰？冇喎，唔見有喎。咁點啊？咁你哋全部死啦好冇？我唔在意啦，我要殺晒你哋班垃圾，同埋呢個睇下啲咩先。得堆垃圾，唔係喎，有俾錢我嘅喎，都好喎。Hello，唔好再鬼畜啦，我已經睇到晒你嗰啲動作。哇嚇死我！其實佢係偷屍體翻去做咩？佢哋係咪要偽裝多一次？我哋逐個擺啦，確保唔會有人偷我啲錢啊！唔會有人做埋啲同我一樣咁陰質嘅事啩？除咗我之外，我哋又好似喺出面激烈咁樣鬥爭緊喎。就嚟冇子彈咯，冇子彈我就唔玩啦。最後3發啦，冇晒子彈啦。好啦，咁我睇今集咧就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做個結尾啦。結論係呢隻 game 係無聊到一個點，我都唔知點解會有成萬幾人喺度玩。佢哋係咪生活咧已經夠無聊，所以都可以覺得呢啲 game 係好玩。好啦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不妨咧就撳個訂閱同埋 like。同埋你可以留言嘅，但係留啲咩言就你自己決定啦。但係唔好留嗰啲太小學雞嘅留言啦。咁就記得要訂閱啦，因為我而家真係好需要5000訂閱呢樣嘢。雖然係我雖然知道係好少，但係對我嚟講已經係好好噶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 see you guys，拜拜。點解冇得用第三人稱？好怪添。我應該要用第三人稱講結尾，不過算啦。